毫無 IT 背景嘅我，突然想玩 Open Crawl， 呢隻龍蝦真係唔好食。毫無 IT 背景嘅我，突然想玩 Open Crawl， 呢隻龍蝦真係唔撚好食。Windows 上面手忙腳亂，難過打任何 game， 裝系統用咗成個星期，人哋2個鐘就搞掂。我日日夜夜對住個 mon，PowerShell 滿晒紅字，個腦燒到爆炸，我成個腦都 down 晒，好難好難好想發難。好刺激興奮，但心入面距離正常運作仲好遙遠。但我信有一日會 work， 配置系統3、4日，人哋幾分鐘就得 set up OK。慢到我想喊，但我唔 delete 繼續 run， 好難好難好想發達，一步一步慢慢碌。雖然 AI 仲迷惘過我，開到快到要地立咗，我唔知佢忙咗咩，的確好刺激。呢隻 game， 呢隻龍蝦，每次錯學多科，終有一日我會打爆呢隻機，做正食龍蝦嘅。